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好啦，呢個係 Basic Mock on Simple Course on Electrical Potential 嘅第8題啦。咁佢就話有兩塊 parallel 嘅plate 啦，咁樣嗰個 V 即係 potential 同埋 D 嘅關係應該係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中間嘅 E field 係 constant 啦。咁樣咁就舉咗個例俾大家啦，就係呢兩塊係嗰個 electrical plate 嚟嘅，咁樣呢邊就係正100V，呢邊係0V啦，當係即係其實唔一定係一邊正一邊負嘅，一邊係可以 higher potential， 一邊係 lower potential， 即係呢邊係-5V， 呢邊係-15V 咁樣都 OK 嘅。有做過類似題目嘅人應該會知道我講緊啲乜嘢啦，咁樣好就唔多講啦。咁樣呢度咧就係兩個 plate 中間嘅呢啲係 equal potential lines 啦，呢個就係 E field lines 啦。咁樣就係想講咧，就係呢個 equal potential 咧，其實係隔咗D 咁多個距離之後咧，係會逐步咁向下跌嘅，即係假設係80V啦，呢度係60啦，呢度40，呢度20咁樣，個位有啲預得唔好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即係類似係咁樣啦。跟住所以嗰條線一定係直線嚟嘅，亦都即係呢個樣啦，亦都唔會係曲線嗰啲啦。咁樣A 嗰個答案呢，就係橫線啦。咁樣就係其實係 E field 同埋嗰個 D 嘅關係嚟嘅。咁樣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Parallel plate 入邊嘅 E field 係 constant 嘅。咁樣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我諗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